first， 我哋 total 買咗6粒，但係今日拍住3個先，我哋都唔知入邊係咩嚟㗎。我哋見到好得意，所以就買嚟玩下。另外3粒係 Harry Potter 嗰個，就留翻下條片再講啦。我哋今日玩住呢3個先。咁我哋第一粒開嘅就係呢粒。咁我哋剛就拆開咗隻蛋啦，入邊就有嘢。而家拆開睇下，我哋抽咗啲咩啦？咁咧，佢呢個 Mini First 呢粒波總共有24個 item 可以俾我哋抽啦。咁我哋今次就係抽中咗呢個朱古力蛋糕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始睇下佢點整啦。第一步就係要將夾啦我。咁第一個朱古力戚風蛋糕我哋就整完啦，咁我哋就開下一粒。下一個開嘅就係呢個 burger， 唔知係咪啦？唔怕呢啲嘢，我唔可以對住個張。有叉用啊，應該。Thank you。完了，條片未完。活著 fever。二奶叉。芝士水。Taco beef。生菜。Taco 嗰個肉皮。Taco 個皮，要彎嘅姐姐。呢張紙，唔係呢個系列 total 有12個 item 可以抽，我哋今次就抽到呢個得意嘅恐龍仔 Taco。Taco 個皮啊，佢都有隻恐龍，就係有2個皮咯。佢係咁樣㗎，扭開佢，入邊就肉，佢就將啲牛肉擺落去，將啲牛肉擺落去個 taco 度，得唔得？好似垃圾。係啊，我都覺啊。落呢個士奶茶膠水，
功力節咩？你科去接焦糖啊，焦糖點到出嚟。KO. 跟住就審埋呢兩個芝士同埋菜啊！生菜，食多啲菜。我哋就攞啲菜，我哋用手落，好唔衞生嘅廚師。跟住豬落唔到。耶！Gordon Ramsay friend 嚟喎。你睇你落用幾多嘢咁？嗰啲叫咩凌亂味啊？ OK，我哋咪可以做 Chef Lemon 啊！食菜啦各位啊！食菜。我呢粒，我呢粒，但係個重點啊，一粒啊，差唔多成嚿水啊！拆咗咯！佢張台咁靚嘅今次，係第一個，有冰啊！裝飾哦得啦，呢個唔知咩嚟嘅，呢個唔知咩嚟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就拆開嚟睇下啦。哇！睇下乜撚啊佢叫杯兩隻，糖呢2茶匙。咁有2個生果，應該係紅桑子同埋呢個菠蘿。重點係有膠飲管，膠飲管，膠啊！又係呢隻嘢，得呢個系列有12樣嘢可以整，咁我哋呢個咧就抽中，抽中咗呢個整果汁啊！呢個，我揾張扮嘢杯墊出嚟先，杯墊。你睇你，你睇我幾快？要唔要落埋啊？意式感。意式感。裝飾。點解？啲冰好似唔見咗，但係你吉落去仲喺度嘅。你做乜搞杯啊？我幫你吉翻落啲冰俾你睇啊！呢2杯熱帶果汁就做完啦。耶！今日抽到嘅嘢包括有主食、甜品、熱飲齊晒，可以開餐啦。佢完啦，最多。建議大家記得照翻 UV 燈，我哋錯誤示範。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